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由強生街市 A05人間大廈乜啦，去好似係長島碼頭，但係我 cut 咗啲啫，跟住我而家又喺強生街市嗰度開始啦，我揸緊140啊嚇。大聲啲，好。你見到，咦？OK， 可能會較快啲啦，最尾。可能。爸爸有冇得較快啲㗎？如果？咁佢哋咪要睇晒成集咯。咁啊都幾耐喎。或者你頭先講嗰個説話乜咧，覺得好得意。唔得。下一站玻璃樓冰淇路。OK。咩係你好世界啊？有冇人喺呢度講？哎呀！咩係你好世界啊？你好世界？係啊，我唔知咩係啊。上高有個寫住，你見啦，你好世界。下一站楓樹里 ，Next stop Maple Lane。咁下一集咧，應該係差唔多聽日啦。係啊，揸41A，又好似陽光碼頭，我唔知啊，聽日啊。拜拜，聽日揸41A啊 ，OK。揸咗每日任務先。我唔想揸每日任務。點解啫？下一站北環轉車站。你揸一次每日任務20啊嘛。Oh my gosh！Oh my gosh！你而家第幾個站啊？我唔知啦。我下一站係北環轉車站啊，好似唔知啊。個軚盤實在太過低啦，水撥都開唔到添哇！個owner一定要整一整。原來即係禮拜四，即係游水或者你。係我知啊。我拍緊 YouTube 啊。唔緊要啦。私隱啊。OK，我唔會斬左燈同右燈嘅，下啲黃燈咪綠燈黃燈。懶啊係 OK，我唔想撞啊，仲有我已經撞咗2次啦，但係我冇拍到咯。唔知你哋聽唔聽到呢？但係我而家播緊電視啦。
爸爸你撞車啊？嗯，撞咗幾多次啊你？ 10次。哇！下一站時間廊 Next stop Time Lapse Mall。咩道嚟啊？咩隧道啊？西區海底。我估啊嚇，1.5。係啊！尋日我想講咧，我揸咗架巴士啊，係3點唔知幾公里啦，總之好長。我特登㗎嚇，唔好怪我。OK， 咁我有個唔知咩咧，好似係171啊，但係嗰個我唔會拍嘅，因為實在太過長啦。如果我拍嘅話，都要休息好耐，所以可能會 cut 咯。如果我休息，如果我拍啫。如果邊個咧 like 咧，或者 subscribe 咧，喺我個 channel 睇下邊個最多，就會揸。如果咧 subscribe 係多啲嘅話，我就揸咯。你呢一 part 難嘅，呢一 part 好難嘅。唔知啊，呢 part 簡單啦，有幾難呢我覺得呢度好似太古啦，時時。同埋我而家呢一度好似太古嘅邊度？好似嗰個。東區海底隧道啊！你啊？唔係啊，東朗啊，東區走廊。我喺東區走廊。哦，好啊。行海邊嗰邊啊嘛。係啊。下一站賴德商場。有陣煙味啊！ Next stop Bright Shopping Centre。唔好話俾我聽，就係下低吸煙啊！阿媽同阿爸坐呢度，唔係，我哋個個坐3個姐姐都喺度，你喺邊度坐啊？你聞到你一定係應該係啦。OK， 到最尾我會等到爸爸到先嘅，之後就跟住我會收你哋架車去揀咗。其實我而家都唔知，我都冇睇。你揀咗單層定雙層？你個樣都好似揀咗單層啦。雙層啊！我雙層，你唔係話中意單層嘅咩？不過我今年揀咗雙層。哦。唔知有冇經過7啊？剎車緊急！OK。唉。鼻哥窿入水啊！唔好講得核突。你咩？哦，你揀咗嗰架，但我唔知啊，我知係藍色同白色咯。
我見到 Six Seven，我都見到，就冇停咗唔識。哇！哦，咁而家睇咗先。哦，呢一個，哦，OK。下一站藝術大廈。Next stop Art Building。暫時好似冇撞到，唔知咧。OK， 唔好怪我點解我衝紅燈黃燈嗰個乜乜燈乜乜燈啊嚇！OK， 呢個係話唔係撞啫。剎車太重。但我仲係唔明咩係剎車太重咯，唔係剎車剎得太過實咩？仲有點解我剎得好細？仲有人話呢好好嘅，揸得。真係好奇怪啊！有啲人中意實一實咧，比較挫啲啊嘛。搖下好似過山車。就有啲人覺得危險啊嘛，坐得唔舒服。謝謝你，拜拜。翻咗前面先，應該都得。我邊走一次先。下一站長島海濱長廊。Next stop Long Island Waterfront Promenade。哇！哎呀，死耐，3次都撞咗，唔得嘅。你撞咗啊？係啊，因為你擋住咗我嘅視線。唔係啊，但係我撞咗車啊都。OK。我哋冇人上啦。應該下個站係總站啩？下一站百彩新城。哦，唔係啊。Next stop M Park。唔好唱嗰啲咁嘅核突歌得唔得啫你？謝謝你。我在令亮幼稚園度過快樂的童年。你走音啊！走咗音啊你！走音。唔好撞！咩站啊？我有撞到咩？我都冇。喂呀，阿爸，慢啲啦你，我一定要行前面嘅。喂，我唔撞你啊！
哇哇哇哇哇！哦。冇諗住成，爸爸唔好行住，唔好行，唔好行。我要參觀啊！你架巴士。咦？點解呢個咁嘅？我想問佢望乜啊？空白，拜拜。OK， 爸爸架車好核突啦，係咪？但我中意揸呢一隻款，我上唔到樓梯嘅。你算啦，唔理啦。FT 啊，好似粗口添啊！個 F 乜啊？個 T 乜嘢都有個粗口。OK， 我坐低。OK， 行得啦，阿爸。下一站文化廣場 ，Next stop Culture Square。我哥突咗咁多出嚟，我嚟做乜？真係又冇人用。OK， 我唔知拍咗幾多分鐘啊！我想講，應該都成10幾分鐘咯，可以咁樣講。喂。阿爸唔准撞我啊！所以我點都係行先。你問下幾時空位？下一站長島碼頭 ，Next stop Long Island Ferry Pier。17分鐘啊！我17分鐘啊，真係。喂啊！你個衰車啊，擋住咗我啊！你乜鬼嘢啊你？嗱，我應該到達先㗎。你啊！都唔準嘅。阿爸揸咗20分鐘點27秒，撞咗26次。哇！鬥陣23分鐘，好似唔準喎，開出先個喎。6 7啦，6 7啦。OK，back to menu 啊，呢個。OK。language 中文呢？簡體、繁體。哦，呢個簡體。咩簡體我唔知，有個簡體字。個人檔案。危險駕駛918，創目的地312，係前發車路。我揸過咁多㗎，原來140。哇，都好多 Pro 添啊！唔知啊。
標題。呢個好我中意，係香港嗰台嗰啲16歲，再後啲啊，1690喎，零九咧，呢個咧，咩啊？咩啊？咩？